baby shark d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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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baby shark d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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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baby shark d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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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baby shark mommy shark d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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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mommy shark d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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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mommy shark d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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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mommy shark daddy shark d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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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daddy shark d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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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daddy shark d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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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daddy shark grandma 大家好啊，早晨，又係我 Ivan 啊，我而家喺呢個烏溪沙碼頭，你睇下而家幾靚嘅天空，藍天與白雲啊！而家9點鐘，但係氣温已經到33度啊！本應今日諗住上山嘅，但係都係決定唔上啊，太熱啦，費事中暑啊！咁啊，而家我老婆會由呢度慢慢出發。行去高柏影下相，咁啊再慢慢行翻嚟，大約都有10公里到啦。咁啊今日有個新任務啊，去到高柏有個新任務。如果大家想知道我有咩新任務，睇落去啊！我喺度出發啦，烏溪沙碼頭 ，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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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！ 碼頭行過少少，沿住條小徑，直行就到呢個渡頭灣村。哇！真係舒服，馬鞍山真係一流，行山又行山，落水又落水玩。渡頭村啊！哇！呢個 moment 真係爽啊！哇！準備出船喎，睇嚟啲人。哇！正！我都未玩過呢啲咁爽嘅嘢。有冇機會參與下玩下咧？真係行咗3.3公里，我哋到咗呢個西沙茶座。眼前方以前好出名啊！呢個西沙茶座專食泰國菜嘅。咁我哋繼續直去，就係高柏㗎啦。哇！天文台 Apps 而家現時氣温34度。真係不得了啊！繼續沿住呢條咁好行嘅路，行多一陣就到高柏㗎啦。而家咁嘅天氣真係唔適宜行山啊！戶外活動都要小心啲啊！西沙歡迎你啊！我哋終於到高柏啦！我哋呢度轉埋彎就落高柏啦。而家行得4.6公里啊！今日又係得個曬字，呢啲路又非常好啊！除咗曬啊，真係呢排去嗰啲戶外活動要小心啲啊！大家好熱啊！好，嚟高柏，好高柏喎！啲可能呢排落雨落得勁，啲山水流又好清。我哋到咗高柏。我都冇睇，夜晚嚟過1、2次，奶車都嚟過，日頭拍就真係未拍過高柏。哦，眼前啦，高柏落去洗個面先，洗下手先，買杯凍嘢飲下先，然後再直去。前面有個近住海邊有個打卡位。跟住我就玩我個新玩具，陣間就話俾你聽有咩玩。好啦，我哋入咗去先。哦，影下高柏先，一個戶外嘅商場。呢啲有啲嗰啲國外 feel 嘅商場。你睇咩咗啊？你3個哇！高柏就係咁啦。啱啱5公里隻表顯示。
杯嘢。行埋呢個高柏2樓先，睇下咩行喺度。嚟過幾次都未行過2樓啊！觀摩埋呢個2樓同埋個頂樓，睇下咩行先。哇！陣間出去海邊影埋張相，就入嚟揾間餐廳坐低飲下嘢。哦，太早啊，啲鋪頭都未開。啊！呢度有間打波球喎。啊！呢度有個地標添喎，影晒相。ABCDE 區，哇！好涼嘅冷氣啊！望下，周圍行下。呢個外邊係咩嚟㗎？其實都幾舒服喎，高柏。哦，下低就係網球場啊、足球場啊，哦，打波啊！哇！呢邊真係未行過喎。下低有個牌寫住活動就要啊！哦，搭埋個電梯上到頂層先，其實得3層嘅高柏。嚟埋第3層3樓，睇下咩睇先。哦，有啲小朋友嘅玩樂設施喎。哇！眼望馬鞍山，餐廳又唔算多啊。對面有間牛奶冰室。前面係咩啊？望下啦，嚟到，跟住出去影張相。沿住樓梯落，對面就係高柏2啊！哦，呢啲夏天就冇人玩㗎啦，秋涼啦，冬天就好多小朋友玩嘅。我哋過咗對面先，高柏2，應該嗰邊直落去就係海邊。沿住高柏行落嚟，右手邊井頭村。有個高爾夫球練習場㗎喎。係咩？望一望先，呢度就應該落去下低嗰個。烏洲啊！我哋就直落去，沿住一路落去海邊。有個球星西沙水上活動啊，單人獨木舟同直立板都有得租喎，中型龍舟。我哋繼續直去。哦，臨落沙灘前個位係咁喎，而家改到咁喎。哦，我而家有啲印象呢個位啦。以前我成日落去嗰個烏溪沙嗰個井頭村碼頭釣魚。哦，係啦，以前呢條橋哦，咁我有印象呢度啦。而家咪變咗做私有化。係喎，而家唔同晒咯呢度，原來變咗咁咯喎。哦，呢個框喺呢度啊。哦，呢度就係玩水上活動嘅。哦，就係呢個影相呢個框框啦。就係影相呢個框框啦。哦，呢條橋拍戲成日好多人喺度拍戲。我而家喺度影下相先呢個框。哦，原來已經變咗咁咯，好多年冇嚟咯。以前我哋成日行去嗰邊，仲有個碼頭釣魚嘅。去影下相先。我今日有個新玩具啊，嚟到就係玩航拍啦，特登喺度放下航拍先。
呢度正啊！係咯，好舒服。玩完航拍啦，冇炒機，玩嗰啲智能跟隨，我都唔第一次玩嘅，所以都唔敢立亂放住啊，慢慢研究下先，有待進步。喺度影多2張相，出去飲嘢啦，然後慢慢行翻去。呢度就131咖啡店，呢度有啲小朋友設施，水上活動。哇！去呢度飲翻杯嘢先。哇！涼爽嘅冷氣，喺度飲嘢，買翻杯嘢飲先，順便涼下，唞下水，散下熱。哦，買杯燒下水先。啊，呢個有棵草都幾靚。你飲咩啊？呢杯咩？芝士啱啱。你就飲呢杯好。哇！而家室外溫度35度，而家11點半啦，轉頭肯定過35度。哇！快啲返屋企啦，太熱啦。好啦，飲完嘢，離開高柏，翻去烏溪沙碼頭，返屋企。咁啊，而家真係12點啦，36度都嚟啊！快啲閃啊閃啊閃啊！好熱啊！好啦，行翻嚟呢個位啦，我哋直去就翻去烏溪沙碼頭。我而家行咗幾耐先？行咗11公里有多啊！咁啊，呢段片就玩到呢度啦。我去碼頭嗰度放多陣飛機練習下。咁啊，希望下次跑得再好啲。咁啊，下段片見啦，拜拜。